多謝主席。而家喺呢個紅磡嘅原有嘅海濱長廊咧，其實咧都吸引到好多附近嘅居民啊，同埋遊客啊走嚟休閒啊，就跑步啊咁樣，其實做得好好嘅。最近咧都已經係又優化咗嘅，最近係。咁所以咧係我哋而家講呢個紅磡站啊，至到海濱呢個用地咧，我係好支持同埋好歡迎嘅，因為嗰度咧實在咧係可以更加高效咁樣整到佢更加吸引啲遊客過嚟啊，或者附近嘅居民去休閒用地嚟嘅嚇。咁啊，但係咧我就想問一下咧頭先咧亦都講到咧會喺紅磡站咧會起一條天橋，等啲市民咧就可以直達到海邊㗎。但係根據嘅往績咧，市中心起一條天橋咧，嗰個工程費咧都係唔會低嘅。當局咧有冇估計過咧要使幾多錢咧？同埋咧會唔會咧有後備方案？如果真係太貴嘅話咧，係揾第二條路，然後去到海濱嗰度嘅咧？係。請秘書長。係就住成個項目個別嘅組成部分，究竟嗰個建築費係幾多咧？我哋而家未有一個即係好具體一個估算，要我哋下一步去做嗰個詳細設計嗰陣時咧，至會有一個即係比較具體啲嘅估算。不過頭先林議員咧所擔心咧嗰個即係天橋啦，我哋而家擺喺嗰個位置咧，都係喺比較貼近而家可以話係紅磡站東邊嗰個地方嘅。暫時我哋未睇到有好大嘅一啲技術困難，咁所以我哋仍然係即係覺得係可以喺技術上係可行嘅。咁當然啦，好似頭先講，我哋下一步都會做個詳細設計。咁我哋下一步深化設計嗰陣時會再睇當中嗰個情況咯嚇。